好啦，今日咧我哋繼續做呢、一個K230嘅三維設計啦。咁喺呢個 K230咧，其實我哋要呢塊板啊，但係有時我哋設計嘅時候咧，需要攞佢嘅一個三維嘅即係外形出嚟。咁三維外形咧，有一啲板咧係提供咗官方嘅三維外形嘅，但係呢個創錄部咧就冇提供。咁我哋喺設計過程當中咧，往往需要佢嘅呢一啲針腳嘅位啦，去做一個盒仔啊，或者一啲接線嘅設計。咁我哋即係做呢個設計嘅過程當中咧，其實可以忽視呢一啲比較細微嘅一啲細節啊，咁畫翻呢啲針腳出嚟咧，其實已經係可以噶啦，係啊。好啦，咁我哋話呢個版嘅時候咧，其實前期咧已經嘗試幫大家做咗呢一個係啊，做咗呢一個即係底板啊，咁呢個底板咧都係呢一度啊咁樣咁呢個大四咧就係同我哋真實嘅大四咧係一樣嘅。咁咧，我哋貼咗個圖咧喺後面但係咧呢個而家睇到呢啲元件咧係一個貼圖嘅啫真實嘅元件咧咁我哋需要做一啲凸起嘅一啲三維嘅造型令到佢咧睇落嚟咧更加就即係比較立體少少啦，就方便我哋後期去做一啲設計。咁我哋事不宜遲啦，我哋開始啦。好似咧，我哋呢啲外形嘅造型咧，就唔需要做得太精細啦。第一個咧就喺呢一個呢一個造型。咁呢個造型咧，我哋簡單啲做咧，就做一個方塊啦。你翻下佢嘅睇翻佢嘅闊咧我哋將呢一個呢個闊咧，就大概係呢一個15.15、15.2啦，係15.2啦。然後咧高度咧就在於7.87.8，我哋7.9啦，我哋畫白啦，15.2，然後畫白好似咧我哋第一個喺呢一個我哋係向下建立嘅然後咧向下建立咧，我哋就係呢個 front 片面咧呢個 front 片面然後咧就建立一個咁一個方塊啦，係呢個方塊方塊啱啱讀咗咧，呢個係15.2呢個係15.2然後等陣先唔開15.2好15.2然後咧打豎咧，你可以打豎睇一睇打豎大概喺12.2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啦，差唔多跟住咧高低咧，咁我哋可以按照呢個圖片咧，就係基本上應該係相距唔大嘅嚟呢個咧就8.5啦大概8.5，我哋睇一睇先七呢個度出嚟係大概係7，7又多啲咁就7.5度啦，7.67.6基本上咧7.7啦，7.7基本上咧咁樣咧就同而家呢個情況咧比較相似當然啦，要少少公差嘅然後咧我哋將佢拉伸出嚟拉伸啱啱喺拉伸到幾多啦？拉伸到7.8，拉伸到7.8係咁樣同埋咧呢個咧我哋可以當佢咧就係一個唔係合併嘅，因為佢係一個獨立嘅字號嚟嘅我哋獨立字號啦。咁呢個字號咧我哋都可以幫佢改一個顏色呢個係body因為佢底板咧我哋揀咗黑色呢個係 body 咧我哋揀佢嘅顏色咧，因為佢係金色嘅呢一個位置咧係金色嘅，所以咧我哋為咗相似咧就將佢改成金色喺呢度有冇金色好似呢個顏色
顏色太舉咁樣金色金色好佢唔係好似唔緊要，關鍵係我哋要攞個位出嚟練到佢即係練到我哋知道設計嘅過程當中咧係比較容易啲揾到佢位嘅係好下一個當然啦，如果你想似啲嘅話，你都可以做少少嘅一個倒角練到佢比較即係睇落嚟好睇啲咁你想遲啲嘅話，我哋可以咁樣做嘅比方話呢一個位置，因為佢係呢一個位置同呢個位置做一個呢兩條邊咧呢個位置呢兩條邊咧就做一個倒角位啦，倒角位先倒角喺呢度又做一個倒角位啦你可以倒一個2mm 咁樣倒角位咁樣咧就似少少似少少呢一個接口係好。今日我哋下一個因為我哋主要今次咧係快速嘅建立一個模型，令到比較容易啲去做呢個咧係呢個係一個網絡接口嚟嘅呢個係一個網絡接口係呢個係一個網絡接口我可以將呢個咁細細啲嘅係呢個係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網絡接口細細啲咁樣係一個網絡嘅接口，同埋呢個網絡接口咧，我哋就其實咧就話喺呢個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喺睇下先依然同啱我一樣喺front 呢個面同樣一個，跟住咧就畫一個網絡接口咁樣畫過嚟大概咁樣個尺寸都差唔多嘅我哋睇下估計咧就16.64啦，16.6因為咧佢我記嘅時候咧記咗呢個隱腳嘅其實隱腳唔緊要，咁樣就16啦，16然後可以唔記隱腳嘅話係15.2，好得呢個15.2咁高度咧就係16.2都係16.2好咁離邊佢嘅高咧，我哋定一個咧就係25差唔多跟住咧拉伸嘅高度咧拉伸高度咧係先拉伸高度咧呢個位置比較特別嘅，呢個係嵌咗落去呢兩邊嘅所以咧要正面拉伸同埋後面拉伸係兩側拉伸嘅我哋度一度個高度先呢個高度正面拉伸咧就係7，背面拉伸咧就係2.45所以咧呢個物體咧正面拉伸咧係7嘅，係7好啦，背面拉伸方向2咧喺呈現到一個面係到指定面嘅指定距離到呢個面，啱啱我讀嘅係呢個面嘅指定距離係2.5好先誤發修正拉伸特徵冇合平如果唔得嘅話，我哋先到黑定深度先拉伸咗物體出嚟先
大概係咁樣啊。好，我哋將呢個物體咧改個顏色，佢係白色嘅啊，係網線切口嚟嘅，係白色至於呢個位置咧，我哋要少少重疊啊，因為佢係另外一個物體啊，我哋暫時唔理佢住先啊。先呢個佢拉伸身高大概係4mm啊。呢個係大概4mm嘅，好咁高嘅，好啊。好，我哋咧可以將呢兩個物體咧，就呢一個同呢一個咧，即係呢兩個咧係HDMI 字號，我哋即係改個名啦，HDMI 然後咧呢一個咧係網線network net 好，咁樣咧就比較方便咧，我哋即係嚟緊去即係分別邊一個物體係邊一個啊。咁即係如果係好似呢一個睇一睇即係如果呢一個咧，你想再好睇啲呢個扁嘅呢一個即係呢一個落嚟之後咧，佢係咁樣一個扁扁地嘅一個樣嘅咁你可以將佢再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度角咧做得再好睇啲啊。比方話呢個度角咧就唔係度角參數邊線度角選項呢個唔係45度呢個我哋設定30度然後咧30度咧，因為呢個高啲咁呢個係4啦，咁樣就好睇啲咁你就先唔係30度先，應該係60度，60度咁係45、50咁樣好睇啲跟住咧你可以將佢我拉上嚟呢個先你將佢喺呢個位置度咧，將佢建立一個草圖建立一個草圖，然後將呢個位置攞呢個即係攞呢個面嘅一個反向嘅1mm出嚟咁樣跟住咧令到佢係同意咗之後咧，令到佢係切割切割咧你可以切割到呈現到面嘅指定距離就係呢個面指定距離係幾多咧？可以設定都係設定1mm咁樣咁樣咁樣就更加似翻一個接口咯我哋可以將佢呢一個因為太大啦，太唔似0.5OK 5.5然後咧再將呢一個啱啱呢個特徵咧就拉上去呢一個拉上去呢一個 HDMI 字號入邊咁樣同埋呢個就係 HDMI 字號嘅一個特徵啦同埋而家咧呢個就係一個網線嘅特徵網線嘅特徵咧一樣嘅，咁我哋可以咁樣做咁樣然後咧我哋將呢一個即係攞到一個框出嚟切咗佢呢個比較特別啲咧，係在於咧如果畫得似啲嘅話，在於咧呢個網線嘅字號咧
呢個網線嘅截號咧，呢邊上邊呢度咧係有多少少係一個咁樣嘅一個樣嘅嚇。咁啊，當然啦，我哋呢個唔影響我哋之後嘅一個即係太多嘅外殼啦。咁我哋就大概度一度尺寸啊。呢個咧係一點五啦，一點五兩邊都係咪一點五咧？呢個係二，下面一點五，兩邊係二。我哋下面係一點五。呢上面咧係2mm。呢度咧呢度咧就可以等於上面呢一個尺寸咁樣等於咁呢個咧佢係有一個凸起嘅，咁我哋可以建立一個中心線出嚟呢個中心線咧係呢兩個對稱咁樣咧，呢兩個咧同呢個咧係對稱嘅，對稱對稱。咁我哋睇翻剪咗呢一部分，好呢個好，我哋睇翻呢個好，最終高度係按照呢個啦，按照呢個高度啦6.2啦，6.2係6.2呢個留低一個1mm，留低1mm。好，我哋睇一睇呢個係6.2啦，然後留低一個1mm啦。好啦，咁呢個內部高度係12.2、12.3先6.8，呢個係6.8。係跟住咧，如果咁樣要一個對稱軸嘅話，我呢個可以唔使啦。呢邊呢條上下呢3條線係似一個對稱就得啦。對稱好 OK 咗之後咧，我哋將佢即係上面拉升一個大概咧，佢同啱我一樣咧呈現到指定即係呢個面嘅指定1mm距離咁樣啦。OK 啦。好大家見到咧，呢個就係呢兩個口就出咗嚟啦。咁都差唔多係同我哋嘅呢一個同我哋呢一個即係實物係即係相似啦，即係個相似度好高跟住咧，我哋做呢個耳機窿咁耳機窿咧，其實都係一個方形嘅物體就得啦咁只不過咧前面嘅一個突出嚟嘅一個圓形咁睇翻我哋做唔做得似啲咁呢個net 啦，咁呢一個咁呢兩個咧，就係我哋要建立一個文件夾，我哋叫網線字套網絡接口好，然後咧就耳機窿咧係呢個位置跟住咧我哋同單位一樣啦，喺front 呢度 front 呢個面history 就唔使睇啦，喺 front 呢個面咧建立一個草圖，然後喺呢個位置，大概係呢個位置啦，建立一個耳機口咁樣咧我哋睇翻個大旗嘅第三題咧就比較多同學錯嘅即係點解咧？我哋酒精睇翻呢個會佔咗70%係咩？大概嘅高度咧7.2啦。喺呢個位置度7.2然後呢一個上面嘅高度咧係先啦。水咧係大嚟嘅，水永遠都係溶劑嚟嘅。
七點三，七點三，七，係啊，呢個係7.3，哇！呢7.2度啦，係啊，呢個係大概係7 mm，係啊，OK 嘅。好，我哋定一個呢個嘅尺寸啊，大概呢個尺寸大概係12.5，12.5，係，然後咧呢度咧呢個度呢個嘅距離咧，就睇翻呢個定要幾高啊？呢個距離咧係大概係1.2幾啊，1.8啊，大概係咁樣啦。好啦，呢個高度咧，我哋將佢拉伸啊，將佢拉伸嘅高度咧，大概係6.4，好，呢個就係耳機窿啦。咁啊，同樣咧，耳機窿咧係一個獨立嘅一個配件嚟嘅，我哋可以冇合併折扣同意然後咧呢個咧喺 body 咁耳機窿嘅顏色咧係黃色，咁我哋將佢變成一個黃色黃色。好 OK，色好呢個就係耳機窿啊。咁啊，當然啦，耳機窿咧，我哋同啱啱一樣都可以做得遲啲啊。我哋喺呢一個頁面度咧，就係將佢畫少少細節出嚟遲翻少少耳機窿啊。係攞呢一個尺寸呢一個咁啊，呢一個呢個耳機窿啊。咁啊，呢個耳機窿咧，嗰個圓形咧係大概係一個6嘅因為佢基本上咧係同呢一個呢個同呢個咧係相似度嘅，呢個同呢一個咧係相似度嘅，係啦，係啱噶啦。咁樣咧就係伸出嚟嘅一個距離，呢個距離係2 mm 啊，伸出嚟係2 mm，呢2 mm 好。入邊有冇水㗎？佢入邊係冇水㗎。優點係經典用就係喺酒精入邊。呢個2 mm 咧，因為佢係結合到呢一個合併咗所以咧我哋盡量咧令到佢唔好同下面呢個合併，我哋淨係希望佢同上面呢個合併所以咧我哋喺畫圖過程當中咧唔希望佢呢度點咗佢唔好相切因為一相切咧呢個就會同下面呢一個板重疊啦，所以咧我哋6.4啦，6.4係啊，即係練到佢要少少嘅距離得啦即係個示意嘅啫咁樣。然後咧我哋呢條邊咧係呢個同呢個嘅一個對稱對稱好，然後咧呢個係上下移動咁呢條邊咧係上邊同埋下邊嘅對稱OK 咁咪就 OK 啦。咁樣咧佢就可以係一個合併。咁呢個時候咧佢淨係同呢個相接觸，佢就會係同呢邊呢個物體合併嘅，係啊。好啊，同埋呢個係耳機窿啦。咁當然我哋依然都可以即係呢個我哋將佢變成一個同樣嘅文件夾
啊呢個係3.5mm 3.5mm 嘅耳機孔。耳機孔3.5mm 咁如果要做得好啲嘅話，就同現實相似嘅話，呢、個就加個窿出嚟我哋可以喺呢一個位置建立一個草圖，然後呢一個攞埋佢邊線出嚟反向露低0.5mm然後咧同意將佢拉伸切除，同之前一樣啦，拉伸切除到指定距離嘅呢個呢度咧剩低1mm喺度，剩低1mm喺度，咁我就遲翻啦好啦，呢個咧就係我哋而家比較重要嘅折扣就畫喺呢個位置啦咁睇翻落嚟咧，我哋畫咗咁多之後咧，呢一個得800幾 K咁相對嚟講咧係一個比較細啲嘅大細嘅一個 3D 零件，所以咧你去做其他 3D 設計嘅時候咧，都唔會影響到佢本身嘅一個即係電腦運行嘅速度同埋呢個窿都喺度當然啦，我哋仲要做幾個比較重要嘅接口，下面呢個接口都比較重要咁我哋經常都會用到嘅，所以咧我哋記咗啦3mm 孔咁我記咗咧，我哋就係呢一個front 平面咁樣front 平面呢個平面咧，我哋做一個咁樣嘅接口出嚟咁呢個接口咧係咁樣我哋睇翻佢原設嘅大細大概係呢個位置度呢個位置呢個係一個我哋好清楚佢係一個2.54嘅一個接口嚟嘅咁2.54咧意思就係話佢係一個標準嘅煙製嘅接口睇翻係4.9就係呢度要讀我哋呢個尺寸嘅時候咧，即係你喺呢邊睇呢個尺寸係呢個比我哋正常嘅即係一個2.54英尺嘅兩個並排嘅一個孔咧，個底座要細少少4.9嘅咁我哋喺呢度拉4.9出嚟拉個4.9mm 出嚟一個4.9mm 出嚟好，大概呢個位置前後嘅距離咧，我哋睇一睇呢個位置咧係2.54呢個咧就係2.54呢個係一個標準嘅一個inch嘅，即係0.1英尺嘅一個字號嚟嘅，所以咧呢個係2.54咁呢兩個之間嘅距離咧都應該係呢兩個之間距離咧應該都係2.54我哋畫出嚟先喺呢度因為呢個係標準接口，所以咧正常嚟講咧呢兩個之間都應該係2.54嘅。我哋呢個應該係呢個同呢個之間嘅中心線同埋呢條咧都係中心線，係呢兩個之間嘅中心線同埋呢兩個中心線之間咧，按照標準嚟講咧，佢應該係2.54嘅接口咁樣5.6
係呢個係一個標準字號啊，雖然我哋睇落你個圖咧，就可能要少少嘅一個啊可能呢個圖咧少少模糊啊，因為得一個像素點啊，但係我哋按照標準咧，啱啱度咗一下咧，呢個係0.6嘅係0.6然後咧呢個同呢個之間都係0.6係，然後咧我哋做一個對稱啊。先2.54、4.9先，呢個應該係對稱呢個應該對稱過嚟嘅。我哋做咗一個對稱嘅軸過嚟，話呢個係呢個，做係呢個同呢個之間嘅一個對稱啊。係啊，咁呢個我哋就暫時唔要住先。係啊，然之後我哋先將呢一個咧變翻去正常嘅，呢個之間拉落嚟係2.54。然後咧將佢咧呢個呢個將佢對稱到對面對稱到對面。好咁好明顯咧，而家高咗啦。咁我哋將佢調低少少啊。睇下先。佢唔係最低點啊，我睇睇先啊。4.9呢個唔係最低點，佢唔係同呢一個重合呢度，同埋呢度，佢唔係重合嘅，係啊，所以咧佢係高少少，我哋睇睇先啦。高少少，係高少少，睇先啊。2.54一個，可能呢度嘅尺寸咧就要少少嘅一個變化度啦。我睇下先啊，要按照真實嘅尺寸嚟做。4.9喺呢度。哦，係啦，啱啊。佢呢一個咧，因為掃描嘅時候咧，見到呢個框喺呢個位置嘅，佢掃描嘅時候咧，要少少拉長咗，所以咧正常嘅呢一個位置咧，應該係呢一個位置度，應該係呢個位置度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唔可以按照佢呢個圖上面嘅呢個位置嚟做啦，因為佢嘅變化比較大，同我哋真實嘅情況咁啊，真實嘅情況咧，個位置應該大概喺呢個位置度大概係呢個位置度啦咁我哋再讀一讀鐵串咧4.94.9咧離邊嘅距離咧大概係26.8，離邊嘅距離大概係26.8先呢個第一個離嗰邊嘅距離大概係26.8，係啱啦，今次啱啦啊。26.926.9係26.9
然後咧呢個2.54啱啦，4.9你啱啱讀咗出嚟啦，呢個係2.54啱啦，0.6咧係OK 嘅，同埋咧我哋呢邊仲有一個中心軸線呢邊仲有一個中心線係咁樣落嚟嘅，同埋呢條中心線咧係同呢兩個咧係對稱嘅，係對稱嘅，咁呢個同呢個咧就對稱啊。咁上下咧，我哋再調整啦。然後咧，呢、個而家係呢個上下變成呢個變成一個中心線呢個要對稱過去我哋對稱線係呢一個，好對稱過去先。好，呢個線就冇標呢度啦，我哋係標呢兩條之間嘅線係2.54。好啦，呢個線2.54然後呢個上下咧，我哋就要同一度呢個讀邊嘅距離，大概係六 mm 度啦。啱讀咗出嚟咧，呢個度邊嘅距離咧，大概係6 mm 啱啦。今次就比較似翻標準嘅一個情況咁樣好，好，跟住我哋要做少少倒角啦，似翻啲呢個做個倒角呢個位置呢個就係0.5啦或者係0.2啦，翻少少倒角0.2、0.2、0.2呢個就係0.2啦。其實呢個0.2咧，我哋唔需要做得咁精確因為實際上咧唔咁細節嘅咧，唔影響我哋其他方面嘅一個建模嘅呢個同意。咁呢一個草圖咧，我哋可以你可以叫做一個杜邦折口，做翻條個規劃咁我哋規劃我哋可以再升建一個草圖然後咧升建草圖，然後咧攞呢個規劃嘅呢個位呢幾個出嚟然後咧草圖攞佢嘅一個我睇先啱跟住咧係新嘅草圖入邊咧就攞呢個攞佢嘅一個轉換嘅實體咁選擇鏈啦，選擇逐個類換面啦，咁樣呢個出嚟我睇下先攞唔到已經攞咗啦咁可能未顯示到跟住咧將佢拉伸拉伸一個高度呢個高度咧係幾多咧2.242.2 mm大概係2.2 mm，大概係2.2 mm然後咧唔好合併因為呢個係一個另外一個端子嚟嘅咁喺呢個上面咧我哋再建立多一個草圖啦，一個草圖咁呢個草圖咧我哋就攞下面入邊呢一個真腳嘅呢一個
係呢個圖形出嚟，跟住咧就係拉伸啊。呢個真腳拉伸咧啊，佢就喺5.9、5.86、5.9啦。呢個係真腳係5.9啦，係啊。同埋呢個可以合併啊，同埋呢合併咗之後咧，就變成先杜邦區話杜邦字號呢一個，誒先啊，呢兩個合併係應該係可以呢個睇下先，呢個係可以合併結果特定範圍啊，呢個合併啊，所以咧而家實體係一先接出2、2、1、2呢個第二個、第三個、第三個、第四個第五個，好第五個呢個，因為呢個本身係唔同物體，但係咧即係呢個真同呢個底座係唔同物體，但係咧為咗方便咧，我哋將佢變成同一個物體啊，方便啲啊。跟住咧呢兩個呢幾個面咧，我哋可以將佢變成啊，為咗好睇啲，我哋個面嘅顏色咧可以變一變啊，好似呢個我哋就變呢個面嘅顏色啦。呢個面嘅顏色咧可以變成白色嘅跟住咧呢個面都變成白色咁樣就好睇啲。好啦，呢個大概就係咁樣啦。然後咧，我哋呢三個咧，我哋將佢放埋喺同一個高低入邊呢個叫杜邦折號。杜邦折號然後咧杜邦折號，我哋就將呢個杜邦折號咧可以將佢陣列陣列，因為呢個杜邦折號咧其實方向咧係沿住呢條沿住呢條線嘅方向沿住呢條線方向咁我哋可以陣列20個然後陣列嘅2.5直線2.5陣列嘅特徵同面我哋係要陣列嘅唔係特徵同面，我哋陣列實體呢個實體咧係呢個實體呢個實體應該係我冇記錯係20個咁同意OK 咁呢個時候咧就到咗呢邊啱啱好睇下啱啱好呢個白色線度咁呢個呢個係衡量我哋陣列嘅呢一堆呢一堆嘅即係物體。當然啦，呢一堆物體咧就太多啦，咁我哋可以將佢將呢一堆物體咧都合併成同一個我哋係呢一個拆日又有特徵跟住咧組合呢一堆咧可以組合成同一個一組合成咩嘢咧？呢個就組合成一個杜邦折號。杜邦折號符號跟住將佢放喺呢個放落嚟先聽呢個就係放落去先。好，呢個就係杜邦折號嘅文件好啦，我哋睇下，仲睇下有啲邊啲需要用到嘅一啲配件用到配件咧，我哋睇下背面咧，可能就主要係一啲芯片咁樣咧，仲有就係呢兩個呢兩個小小嘅接口呢兩個小小嘅接口喺Type C 嘅接口喺呢個 Type C 嘅接口喺呢個 Type C 嘅接口咁呢個 Type C 嘅接口咧，其實咧我哋換一種方式嚟畫因為啱啱我哋用咗向下面拉伸嚟畫，今次咧我想換一個方式嚟畫咧，俾大家睇就係另外一種畫嘅方式，我哋就簡便少少咁樣咧呢個 Type C 接口咧我哋知道咧佢係要呢一個即係要呢個面上去嘅，所以我直接喺呢個面咧就新嘅一個草圖喺呢個面新嘅一個草圖先。
去到英文輸入法先，係呢個面，係先，因為啱啱我揀中咗呢一個係呢個面啊，仲有一個草圖啊，揀翻嚟先，喺呢個面仲有一個草圖，不過呢個面仲有一個草圖咧就比較難去睇到佢嘅一個位置關係嚇。但係唔緊要啦，我哋大概先定個位置先。呢個圖像草圖咧，呢個係大概呢個上嚟大概喺我定一個位置先，大概呢個位置上嚟，呢個上嚟呢個上大概呢個位置度跟住咧我哋再正面嚟睇下，同埋呢個即係啱啱講嘅個 Type C 嘅字號咧，大概就係呢個位置咁我哋實際咧將佢定一定個位置先我哋度一度個距離咧應該喺大概係16.5啊喺呢個邊度呢一個，因為搖標卡式比較考卡啲係16.5然後咧呢個闊度咧睇下先喺搖標卡式上面卡咗係8.9，大概係9啦，大概係9。我哋就算多少少都唔影響，因為呢個畫殼嘅時候開大少少係方便我哋拆線嘅，大概係9跟住咧呢個位置咧就定咗落嚟啦。呢個高度未定啊，呢個高度咧大概係4.67，2.6，睇下先，4.7減1.5呢個高度啱啱我讀咗係呢個到底嘅高度，大概係4.7，係4.7，睇到第一次係4.7，好。好，呢個就係大概個位置啦。咁我哋喺位置咧畫咗呢個位置之後咧，我哋就根據呢個位置咧去做一個比較即係比較似樣啲嘅一個圖啦呢個咁可以見到咧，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橢圓形嘅嘢橢圓形嘅。咁我哋就畫一個橢圓形嘅，即係一個物體啦，橢圓形嘅。同埋呢個橢圓形嘅物體咧，我可以用呢個槽咁啊，咁樣畫過嚟咁樣一個橢圓形比較似啲咁啊呢個同呢個咧就相似啦呢個槽同呢個槽咧就相似然後咧呢條同呢條咧就共線，同埋呢個同呢個下面呢個板上面邊同呢個邊咧就共線同埋就畫咗一個橢圓形嘅嘢出嚟啦。畫完之後咧比較特別嘅咧就係我哋仲可以，因為係側面啊嘛，仲可以將佢嘅鏤空咧都直接做出嚟做出嚟係反向啦咁樣大概係0.5嘅或者我哋俾少少0.2啦做出嚟然後咧拉伸個距離個距離咧就係我度一度呢個距離大概喺7.3大概係7.3但係咧呢個就唔好合併因為呢一個係獨立嘅一個配件OK。中間呢個槽點解未出嚟我睇睇咩原因先中間呢個槽睇下先，呢個反向0.2同意出咗嚟啦。呢度未撳同意得啦大概就係咁樣呢個就係一個切口啦。咁呢個切口咧我哋叫一個咩切口咧？Type C
啊改名啊，邊一組程式哦咁樣啊，呢個叫Type C 接口啊，呢個叫 Type C 接口啊，同埋咧，因為佢係唔下屏嘅，所以咧我哋可以將佢嘅樣改一改啊，呢個body 啊都改成白色啊，因為佢係一個白色嘅接口啊，改成白色啊咁樣啊，係咪似啊？啊後面呢個可封可唔封啊，呢啲對我嚟講係冇咩意義啦好啦，咁樣咧同樣嘅方式咧，我哋可以建立下面呢個 Type C 嘅接口。啊下面有 Type C 嘅接口，下面嘅 Type C 咧同啱啱一樣啦，我哋可以繼續係呢一個草圖上面嘅建立嘅，因為啱啱建立咗上面呢一個啦嘛，下面呢個咧我哋依然都可以用同樣嘅方式咁我哋先轉少少角度啦，攞翻佢個位置出嚟，大概係咁樣啦，咁樣啦，咁樣啦，攞翻個位置出嚟呢個係水平咁呢個係豎直咁呢個係水平好啦，咁樣咧，我哋睇翻個尺寸咧，就係呢邊到底邊嘅距離咧，先係要讀呢個到呢個底邊，到呢個底邊嘅距離咧，我讀一讀大概係16.8，16.8，16.8。呢個咧，因為有少少拉變形因為影相嗰時候可能斜咗咧，同實際上讀出嚟咧就有少少區別。我讀多一次16.5大概係16.5，16.5，係16.5，然後咧16.5咧，呢個就係佢位置，但係佢大細咧應該同上面大細係一樣嘅，所以咧我入標尺寸嘅過程當中咧，可以等於上面，比如話呢個到呢個嘅距離咧，其實呢兩個係同樣嘅，即係接口啦，可以等於上面10.7，然後咧高即係呢個本身接口嘅闊度咧我哋可以係等於呢一個好而家即係呢一個就係呢一個就完成咗噶啦。好啦，完成咗之後咧，其實我可以建立多一個如果係簡單啲話嘅話，其實我可以建立多一個中心線，但係呢個中心線咧就係要係呢一個線或者係呢條線。先中心線要建立到邊度咧？因為係要建立到呢條線同呢條線之間嘅終點嗰度，都麻煩啦。所以咧，不如我自己重新建立一個槽仲好過建立一個槽同之前一模一樣建立一個槽，然後咧就呢個槽呢個同呢個咧係相切，呢個係同呢個係共線呢個。呢條線同呢條線咧，呢條線同呢條線咧相切咁樣啦，OK 啦。然後咧同樣咧係將呢一個拉落嚟反向同意同埋呢個反向嘅要等於厚度咧，要等於上面呢一個厚度呢啲嘢咩咁兩個改嘅時候咧就一齊改啦。好啦，做完之後咧，我哋再同意同埋呢兩個咧就出咗嚟啦因為出咗嚟咧呢個 Type C Type C 一 Type C 二咁呢兩個咧 Type C 咧呢個都係
我哋可以將呢個 Type C、Type C 二咧，就將佢同啱啱一樣啦，因為同樣嘅一個即係一個性質嘅接口，我哋可以將佢做一個組合，係呢個組合 Type C、Type 二啊組合。不能成為輸入實體之單哦，因為佢兩個分開咗咁唔緊要啦，Type C、Type 二啦，因為佢兩個分開咁我哋如果咁樣嘅話，我哋將呢一個啦，咁我將呢一個 Type C 咧，呢個實體咧就單獨定義佢呢個 body 啦，單獨定義佢係一個白色。Okay? 好，因為佢係分開嘅，唔可以組合成一個實體。下面呢個咧，佢全部可以黐埋嘅，所以可以組成一個實體啊。好啦，咁樣呢個時候咧，我哋差唔多做完嘅啦。咁呢個 Type C 接口即係為咗同上面相睇好睇啲咁我哋都可以將佢變成一個文件夾入邊Type C 好。好，跟住咧呢兩個其實都重要嘅，呢度個開關呢兩個呢都比較大件所以比較大件嘅開關呢個咧我哋往往係做外殼嘅時候咧，需要將佢露出嚟，露空出嚟咧，可以令到我哋手咧可以去開到佢咁樣咧喺呢度咧就係見到咧，我哋有兩個呢度有一個開關啦，呢度有一個開關。咁呢兩個我哋做啦，咁呢啲就冇乜嘢好即係好簡單，就係話兩個即係話兩個呢個即係呢個方塊去做就得啦半成品咁呢度都做咗呢兩個咧，我哋話兩個方塊咁相對嚟講咧都非常之容易同埋簡單嘅我哋可能仲要做幾個咧，就係做一個、兩個、三個、四個呢幾個咧係比較稍微複雜少少呢啲都好簡單咁我哋成塊板咧就畫完啦，畫完之後咧就方便我哋之後去做一個三維嘅設計。我哋呢堂課呢度暫時到呢一度，咁剩低嗰啲細節咧，我哋下一堂課再講。